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問一問大家一個問題，就係唔知喺你人生有冇一刻咧，就係遇到一啲引誘啦，或者係試探啦，而你係忍唔住跌咗入呢一個罪惡嘅深淵嘅。今日呢一集咧，就係想示範呢個深淵啦。冇錯，我哋今日做一個煎 pan cookie， 配雪糕添。好肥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雖然咧話呢一個煎 pan cookie 咧係好肥，但係其實咧都真係好好食嘅。咁你做完之後咧，加咗雪糕可以同你啲屋企人分，又或者你可以自己食都得，唔係太大個嘅啫。不過咧，你食完之後咧，就真係要做翻少少運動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咧一定要需要預備少少嘢嘅。首先你要預熱你嘅焗爐啊嚇，去到180度，攝氏180度。OK， 跟住另外一樣嘢咧，就預備一個鑄鐵嘅煎 pan 啊，就係 iron skillet 咯。咁樣有呢個 pan 咧，先可以做到呢一個 skillet cookie。Which is 咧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煮嘢食嘅話咧，點都要投資翻一個呢啲咁樣嘅 skillet 喺你嘅廚房內嘅噃。好啦，第二樣嘢，我哋咧就會整熱個 skillet 啦。咁我哋要預備一條毛巾咧，去攞呢一個 skillet 㗎。咁呢一個煎 pan 其實咧，因為成個咧都係鐵做㗎，咁啊所以咧一定要用毛巾攞。咁你咧就可能話我哋整濕個毛巾，咁咪冇咁熱咯，攞住錯啦。濕咗個毛巾咧，去攞一啲熱嘅嘢咧，係會更加快咧辣親隻手嘅，因為咧其實水咧傳熱嘅能力係快嘅，反而咧乾嘅毛巾咧傳熱係非常之低嘅。咁我於是乎記住要攞熱嘢咧千祈唔好濕咗個毛巾，乾毛巾攞熱嘢咧就係最好嘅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噃。首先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牛油放落呢一個 skillet 度先。因為咧，我哋要整溶佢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放咗個爐頭之後咧，就開火咧整熱嗰個牛油咯噃。與此同時咧，準備定一個大啲嘅兜，呢個兜咧就係用嚟撈呢一個 cookie 嘅麵團噶啦。我哋個麵團唔係好多，但係點解用一個咁大嘅兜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佢哋攪嗰陣時咧，大啲嘅兜咧，俾你喐動嘅位多啲，咁你咧就會易攪啲嘅。好啦，咁啲牛油咧。我哋咧煮到佢起晒泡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熄火，乾毛巾攞起呢個兜，跟住咧倒晒落去。咁跟住咧呢一個skillet 咧，我哋就唔會洗嘅，因為咧我哋會用翻嗰啲油咧去將嗰個麵團放喺上面啊，攞去焗噶嚇。好啦，咁趁住呢一個牛油仲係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將糖咧倒落去咯噃。今次咧我哋有呢一個啡糖啦，仲有白砂糖嘅。咁咧，我哋將佢撈勻咗先。好難怪呢粒嘢。好，撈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最緊要咧就千祈唔好有任何嘅一嚿嚿嘅糖喺度啊！我哋盡量咧就係撈勻晒佢先嘅嚇。OK， 跟住雞蛋一隻，拍勻咗佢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倒落去咯喎。好，濕嘅材料搞咗，我哋而家咧乾嘅材料要搞咯噃。好，乾嘅材料咧，當然就係麵粉啦。咁我哋一定要隔一隔篩嘅嚇。好，唔少得嘅係鹽啦，跟住咧會落少少梳打粉啦，同埋呢一個泡打粉嘅。咁咧就可以幫個 cookie 咧係醬得好啲嘅嚇。好，嚟啦噃，咁我哋咧慢慢搞搞佢先。哇，正啊！好，撈勻勻咗之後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加呢一個 vanilla 嘅精華啦。加咗之後咧就香好多嘅，更幫手先。跟住，哇！喺第二主角啊呢個，我哋咧落大盤，咁啊剩翻少少，因為咧我哋想咧鋪喺嗰個面度，咁啊靚仔啲嘅嚇。剩翻咁多啦。好，撈一撈佢再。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基本上你就可以放翻落嗰個煎 pan 度噶啦。好啦，煎 pan 喺度，咁啊經已咧唔係好熱啦，咁我可以徒手攞咯喎。咁啊而家咧就將你嘅曲奇麵團咧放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咧用個煎 pan 去溶個牛油嘅好處咧就係而家咧就唔使再加牛油啦，已經咧
有晒牛油喺度啦，咁個底就會好正喎，麥都幫幫手啦，當然都背啦嚇，已經好食。跟住再揼埋剩低嗰啲朱古力，哇，好正好正。跟住我哋將成個煎 pan 咧放入焗爐焗佢12至到15分鐘 ，OK， 係攝氏180度啊嚇，焗啦喂！成個廚房咧都已經籠罩住呢個好香嘅曲奇味啦嚇，我咧就焗咗佢14分鐘，咁啊而家攞出嚟望一望先，哇，好正喎 ！Oh my goodness！ 哇！由佢咧喺度攤5至到8分鐘咧，凍多少少咧，你先至放個雪糕落去，然後咧攞嚟食，咁就 perfect 啦。攤凍咗，加咗雪糕，跟住再加少少海鹽啊，嗰啲 sea salt flakes 喺上面咧，咁就正啦。嗱，今次我加咗雪糕咧，就加咗咖啡味嘅雪糕。咁當然你可以加呢一個雲呢拿雪糕啦嚇，最經典嘅一個配搭啦。好，嚟啦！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入邊仲係軟腍腍啊，正啊！煎 pan 曲奇咧就係有呢個好處啦。佢唔係一般嘅曲奇，即係脆噏噏嗰啲啊，而係咧你可以剝咗之後，似係呢一個曲奇與蛋糕中間嘅一個 texture。所以咧 Skillet Cookie 咧係其中一個我非常之喜愛嘅一個 cookie 嘅做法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超邪惡又超簡單嘅一個 cookie 你可以試下啦噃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我要繼續邪惡落去啦。哇！